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Gabriel 啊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又去睇樓啦。咁啊睇咩咧？就睇一個而家去叫價咧就係50.5萬嘅一個嘅一層嘅單位啦，就係差唔多1900尺嘅2005年起嘅，就有新後面嗰一間啦。咁而家我身處喺呢個地方咧就係 Allen Texas。咁點解嚟睇呢間咧？其實就幫我其中一個客咧去睇，作為一個投資去用嘅。其實你可以做自住亦都可以。不過咧，佢就裏邊翻新咗，咁而家 Allen Texas，因為呢個嘅 location 呢一個嘅位置咧，其實就好方便啦而家，因為咧佢行你大概2-3分鐘到，其實你就已經出咗去一個我哋最主要一條 freeway 叫做121啦，咁又可以直接去到機場嗰邊嘅，即係去到 DFW 機場啦。咁大概如果你唔塞車嘅話咧，咁大概其實20至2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同埋另一個咧就係開咗新嘅 Costco， 同埋嚟緊嗰一個121呢一邊個位置咧，全部嗰啲空地咧都已經買晒，俾大財團買晒啊！咁買晒應該話買晒，咁佢咧就已經會發展好多嘅高樓大廈啊，亦都會做一啲即係所謂嘅 office 啦，又唔係好高嘅，即係叫有 office 啊，有餐廳啊，好多唔同嘅配套啦。咁 Costco 啱啱就開咗添啦，咁好方便，5分鐘就到啦。咁啊，餐廳啊，所有嘢全部呢一邊乜都有。咁咧，其實而家俾大家可以唔知點樣後面嗰度咧，嗱一對住出嚟就已經係一個公園啦。咁啊，小朋友可以玩，所以其實好方便，好安靜啦。而家後面有人剪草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帶大家入去望一望呢一間屋究竟好唔好？好啦，嗱，而家咧就去望就係呢一間屋啦。嗱，所以如果再望多一次啊，所以你望住出邊嘅時候，你見到啦，成個有個公園仔喺度，有個 playground 啊。好安靜嘅一個小區，記唔記得朝頭早啦？咁所以咧，你可以見到啦，出邊佢整晒所有個即係so called 嘅 flower bed 有草。佢而家呢一邊咧就直頭有一個，等陣先，等開啦，幾好啊！做咗一個 gate 咁樣仔，咁啊入到嚟一個嘅小前院咁啦，係咪？咁之後呢一個就係你嘅後院啦，佢就完全封住晒，其實就有嘅比較安全啲啦。佢做晒呢一啲咧，全部就冇草。然後接入嚟呢一間咧就係人哋買咗嚟去 flip 嘅，咁啊佢完全翻新，我俾大家去睇下啦。嗱，一入到嚟，咁呢一邊咧佢對住西啊嚇，西面，所以而家入到嚟要開嗱，而家開晒燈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呢個啫就係佢個廳，你見到有個廳，咁咧呢一度就係佢嘅餐廳啦。之後咧呢個就係佢嘅廚房啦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廚房，全部換晒，即係見到換咗 quartz countertop 啦。頭先呢一個佢係 cabinets 都換咗 ，OK， 即係換晒 cabinets。先啊，門所有嘢，OK。咁之後咧，呢度有個 pantry 俾你擺嘢啦。之後呢度就係個 laundry。俾大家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，即係中規中矩啦。你可以有 laundry 擺 washer dryer 呢一度，其實呢度可以整到個架喎，咁可以擺嘢喎。咁之後呢度裏邊就係個開唔開到燈睇下先，俾大家睇唔睇到？嗱，呢度就有個超級 garage，嗰邊仲有啲位俾你擺嘢。size wise 其實都唔係好大啦，真係唔係好大，好 standard 啦。因為你開門嘅話都唔係太夠位喺側邊，不過都叫 OK。咁但係整體嚟講，佢個感覺 cabinet size 係夠嘅。咁過嚟呢邊有3間房俾大家睇，第一間房換晒地氈，換晒所有嘢啦，門都換埋 OK。咁啊呢度就冇啦，呢個就係有啫。第一間房啲房全部都係向西啊，所以大家留意一門。但係因為佢呢個咧係一陣間俾大家出去望一望，咁佢係一個叫做我哋叫做 zero lot line， 咁咧再望一望呢一個廁所，全部佢係翻新過啦 ，all the way to the top，OK， tiles 換晒，所有個 light fixture 換咗。好，我哋繼續入嚟去睇下個主人房先。所以你見主人房咧，佢個樓底係高咗㗎。咁你見到佢而家做咗一啲 staging 啦。咁所以其實擺咗個 king size bed 喺度，兩邊其實都仲有好多個位。你見到 bedside table，
之後呢一邊咧佢對住個正門嘅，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向住南邊，你可以見到出邊嗰個嘅公園啦，個 playground 啦，咁呢一個就係佢嗰個門口嗰個位啦。但係佢就冇 blind，所以其實叫佢加翻一啲 window blind，上面其實都係冇嘅。不過上面其實就應該冇人會望到過嚟㗎啦。咁即係入嚟個主人房呢個廁所啦，佢就做得好靚下喎。你可以見到全部換過晒啦，之後換咗呢一個嘅兩邊嘅 shower， 你見唔見到兩個人可以企嘅 shower， 咁啊做得唔錯喎。睇下開個水望下先。你見到rain shower head 係啦 ，OK， 咁我 roughly 俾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咁咪有個按摩嘅 so called 按摩嘅shower 啦。咁之後再過嚟呢一邊咧就係佢嗰個嘅 closet 啦。因為佢只係1900尺度啫，咁所以其實個 closet 叫中規啦。好，咁咧再行翻出嚟，我哋去望一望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再行埋出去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嗱，你見到呢一個咧係好特別嘅。點樣特別法咧？因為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叫 zero lot line。點樣叫 zero lot line 咧？就係話由呢一度開始啦，由呢個地下，即係由呢一邊嘅牆咧，應該話呢一邊嘅牆到呢一邊嘅牆咧，呢一個地咧其實都係屬於你嘅，都係屬於呢一間屋嘅，都係屬於呢一間屋嘅。咁咧，所以你見到呢度咧，佢全部冇窗嘅，你就對住，所以呢一邊就對住個屋頂啊，所有嘢。所以你見到呢一邊，雖然咧佢就會當然啦會埋啲啦，咁但係你見到呢一邊咧就完全係 private 嘅。咁佢而家咧做咗一個 deck， 係咪？做一個 deck 你可以用。咁之後咧再睇下先，之後呢個再睇下呢個後院呢個位 ，OK， 個 aircon 都幾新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個就係全部嘅後院，即係你起碼都話，如果佢唔做嘅話，其實你可以見到啲地勢啊，因為佢要將啲水咧排，所以見到兩邊斜咗落嚟。但係呢個地勢其實都好唔平，所以其實咁樣做咗之後咧，你就仲可以用咧，見到幾 rough 啊呢個位。不過通常你都係用嗰個位嘅啫，你又唔會用到後面放狗啊嗰啲，你都可以做咯。咁咧大致上就睇咗呢一間屋啦。咁呢一間屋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啦，就係佢其實咧係一間 flip 嘅屋嚟嘅。咁佢就係嗰陣時睇下先，之前買咗啦，之後大概39萬買咗，咁佢而家翻新咗之後就想賣50.5千，咁當然啦，我哋覺得比較貴啦。咁但係呢一個嘅地區正如所講，因為佢完全翻新過晒，咁呢個地區都好方便，所以佢個租金大概2700蚊到啦。咁你可以睇一睇究竟呢一個嘅價錢，你覺得適唔適合啦？咁咧同埋有呢一間有利有弊啦。佢嘅好處就係其實佢呢個 floor plan 嚟講，其實都算係幾寬敞嘅。有你自己我哋所謂嘅有自己嘅 privacy 啦，你見到有 privacy 啦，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個 yard 個後院唔係好大啦。咁同埋咧就係講緊嗰個嘅天然光線啦，個 natural light 啦。呢一邊即係呢一邊呢個廳呢一邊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轉得太快啊，可能會有啲悶。呢一邊呢個廳呢個位咧就係你會光少少，但係都係向西。咁所以其實朝頭早嘅話咧，你一邊咧其實就可能就冇咁多光線，直頭冇光線入嚟。咁所以其實你朝頭早嗰個位咧，你就要開燈。咁然後之後尤其是個飯廳嗰啲位咧，咁你都真係要長期開燈啦。如果你要用嘅話，咁所以你就要睇一睇究竟呢一個係對你嚟講你中意定唔中意。咁當然啦，租客嚟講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又唔會話太過 picky 嘅。咁因為佢哋始終都係租過1-2年。咁但係如果你要自住，咁你自己亦都要考慮一下，係咪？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第3房2個廁所。咁就喺 Allen Texas 呢個。如果你記住，如果你哋喺德州買屋，記住就揾我 Gabriel 啦。咁我下次如果你有咩問題嘅時候，你就俾我知，我哋下次再見，OK？拜拜。